嗱，過年6分鐘教你整一道簡簡單單又好食嘅豉汁龍鱔。屋企人食咗都話你廚藝 very good 啊！鱔咧又叫龍啊嘛，咁我哋整個盤龍鱔咧，寓意今年我哋龍騰四海。今日材料好簡單嗱，鱔肯定要噶啦，跟住咧仲有個豉汁醬，再搭少少青紅椒咁就搞掂啦。咁咧呢條鱔咧，我哋又點整咧？佢喺呢邊咧有啲潺嘅，我哋要去潺佢。咁啊滑啊連葉對。咁我哋有2種方法嘅，一種咧就攞暖水去浸佢，大概7下度水洗晒佢，咁咧就退咗啲潺嘅會。如果咁樣淥過條鱔咧，就驚佢霉身。除非你即一食即一湯就咁啊可以。而一般咧，我哋可以攞啲鹽、攞啲生粉去揦佢。咁咧就嗰條鱔咧，你湯完遲少少食都唔驚，咁就落少少水落去，吹佢。嗱，盤龍鱔咧係要切片嘅，又唔能夠斷，所以咧我哋攞對筷子當住佢。永遠就切唔到個底噶嘛，嗱咁啊切落去，多少條骨就得噶啦。做乜鬼咁刀？哎呀，痛到我！嗱，盤龍鱔改成咁就得噶啦。下一步放翻落去，洗多次添，生粉落去，再黐啲蓮衣出嚟啊！蓮葉啦，唉，沖乾淨啲，唉，OK。下一步咧，我哋又開始醃製。醃製呢一步最簡單嘅就係有咗呢個醬搞掂晒。因為如果豆豉醬咧，我哋要自己整咧點咧？剁咗啲豆豉炒乾佢，再加好多嘅嘢落去。咁呢個咧就好簡單，仲要個配料表好乾淨。推薦大家用呢隻，唔使自己咁辛苦。倒幾多羹啦？睇住條鱔大細啦，就落呢個醬就搞掂噶啦，乜都唔使。咁我哋落咗之後咧，輕輕撈佢先，撈等佢入味。咁呢個時候咧，等佢輕輕醃5到10分鐘就得噶啦。咁呢個時候一醃完之後咧，最尾落少少生粉落去。生粉咧為咗第一滑啲啦，第二鎖住嗰啲肉汁啦，仲有一清出嚟咧唔使水汪汪啦。咁再撈佢。嗱，上點我哋點上咧？點盤龍咧？嗱，你啦，成條拎上嚟，放尾先嗱，捲到最尾。水滾啦，你啦，蒸嘢，嗱放落去，冚住佢。開翻最大火，6分鐘到8分鐘，一定要猛火啊！蒸海鮮類嘅一定要猛火。好啦，夠鐘，起個拎起佢，哇，得唔得？啲豉汁嘅香味出晒嚟啦。放啲青紅椒絲落去，仲有葱花，放咗落去就個色澤即刻靚仔咗好多噶啦。嗱，咁啊灒少少油咁就得噶啦。盤龍鱔搞掂，係咪好簡單？好嗱，我哋整嚿試下先。睇下爽唔爽先呢條鱔，爽。同埋咧，通過啲豉汁嗰個鱔嘅泥味冇晒啦，口感係爽得嚟咧，有少少滑滑地。點解盤龍鱔一般用豉汁去蒸咧？就係利用豉汁去劈咗佢嘅腥味同埋泥味。如果冇豉汁咧，落多啲薑葱就得㗎。嗱，過年整個盤龍鱔又簡單又好食，又有好意頭。嗱，跟住譚師傅啲方法，屋企都可以做到酒樓嘅風味啊，梗係正啦！